福光團契提摩太小組同向大家呈現嘅福音廣播劇《路邊的一課》現在開始。自我出生起那天，早慣這樣多人行眼看不見，換來是非多。還我只覺得我爸媽或是誰知過，原來我有這等身世，人生幸我。劇中嘅主角粟米係一個先天失明嘅女仔，自細就喺一個溫室般嘅家庭中長大。不過漸漸佢覺得自己好冇用，別人都睇唔起佢。一齊嚟睇下佢嘅經歷係點啦！喺讀書嘅時候，唔該啊，請問呢度幾多樓啊？你想去邊啊？我想翻去課室4樓嘅課室。呢度係。呢度係啦，5樓，你落多層喎。要落1層啊，唔該晒啊。走落去。喂，呢個明明係4樓，你做咩整蠱佢㗎？我玩啫嘛，玩到盲孔唔知幾好。畢咗業之後返到工。喂，過嚟幫手啦！你叫我啊？梗係叫你啦，仲唔嗱聲，行快啲啦！咁鬼慢㗎，爽手啲。對唔住啊。嘿，咁慢，總之叫個豬肉包都叫你啊！盲妹好多啫。唔使理啦，你幫我叫阿多士妹嚟啦。多士妹，我扮幫叫你啊。咩事啊？個盲妹咯，佢幫唔到手，咁咪算咯。所以咧，而家叫你嚟幫我手啦。阿粟米佢已經好慘㗎啦，睇唔到嘢，仲成日叫人哋盲妹，你知唔知咁樣好 hurt 佢㗎？而家咩事啫？而家？阿粟米啊，其實你唔使理佢，佢係咁衰嘅，算啦你。就算係返到教會嗰陣，曱甴啊，你可唔可以幫我揾一首詩歌啊？好啊。你自己試咗先講啦，都要人幫。我做到嘅話就唔使你幫啦。係咯，你自己試咗先啦。教會已經係咁啦，咁返到屋企又點呢？阿嫂啊，你個細女咁嘅，佢睇唔到嘢嘅，係咪佢前世做錯咗啲咩啊？係咯，你個細女盲嘅，嫁唔嫁得出㗎？唔係，想出世就係咁㗎啦。陰公咯。粟米唔使驚㗎，媽咪支持你啊。阿哥都支持你。就算出到街嘅時候，哇！撞死人咩？對唔住啊！大衰對唔住而家，我攞住你腳趾添好似。盲你唔好出街啦！水夠鐘，出土養生，怎會不自卑？話無聊，我反正無能力高飛。但那天一個拉比卻未嫌棄，還令我兩眼看得見日中之地。粟米經歷咗咁多嘅冷言冷語，經歷咗咁多嘅挫折，佢而家唔止係眼前一片黑暗，連佢個心都係咁。有一日，佢攞起本聖經，打開嚟睇嘅時候，聖經裏面寫住要常常喜樂，不住
住的禱告，凡事謝恩。喜樂，謝恩。我而家真係幫唔謝啦，仲要我喜樂喎，又要謝恩喎，唔係啊嘛？諗到呢度，粟米忍唔住就同上帝講啦：天父啊，你創造出嚟嘅萬物，嗰陣你創造出嚟萬物嗰陣時，唔係對住創造出嚟嘅嘢講嘅，一切都甚好嘅咩？你睇下我，我又睇唔見，又咁辛苦，人哋又對我唔好，真係咩都冇啦！你話咁咩有咩好啊？點解你做我要做成咁啊？點解啊？第二日，粟米就係懷住呢一個對上帝憤憤不平嘅心情，翻到去嘅教會，見到牧師。喂，粟米，你個樣好似好殘喎，做咩嘅事啊？牧師啊，我想問下你咧，神所做嘅嘢係咪一切都係好㗎？梗係啦，創世記一早就寫咗，神看着所做的一切都甚好。咁我咧，我又睇唔到，人人啊都睇我唔起，連我自己啊都諗唔到我自己有咩好，咁都叫做好咩？粟米啊，你諗真啲啦，你真係唔好咩？唔通你真係連一啲都唔好咩？嗱，試下用你心靈嘅眼睛去睇下自己，你就會見到自己嘅價值噶啦。嗱，好好咁諗下啦。可是一初出生不可說是誰錯，教我學全新的一課。讓眼光專注在神特有的計劃，其實艱難事實也能結出好果。各位睇到呢度，可能會覺得粟米嘅遭遇好慘、好坎坷，但係神嘅安排同埋計劃並唔係咁㗎。大家嚟睇下喺學校裏邊，今年中四級嘅成績獎得主係粟米同學。盲盒犀利喎！佢中華嚟喎，冇特字書考用㗎。咁都考得第一嘅作死。你咪咁衰啦，成日叫人哋做盲盒。仲有啊，你知唔知呢個盲字咧已經 out 㗎啦？而家咧，我哋應該叫呢啲人做視障人士。咁啊係，不過佢哋真係勁過大學嘅。咁你自己都要俾心機啲啦。我會㗎啦。翻到公司又點咧？台面仲有一沓嘢未打，等我打快啲先。跟唔係個 project，今日有排做真係。你叫粟米幫你手啦，佢而家做嘢快過晒我哋啊！係咪啊？係啊，琴晚全靠佢先唔使通頂咋。咁你同醫生相許。我等你娶佢啦，我唔要啦。俾我啊！好，有一日粟米想去翻教會，喺路上邊。唔好意思啊，先生。點啊，小姐？我想過馬路咧去前面嗰間教會㗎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啊？前面間教，我知。喂，好啊，係咪咁樣拖住你 OK 㗎啦？其實咧，我哋視障人士咧有一個方法叫做領路法㗎。係啊。係點㗎咧？你俾個手踭我捉住，咁我就行到㗎啦。咁就你即係話我企喺你邊度啊？你企喺我前面，
Michelle 係今日嘅主席，不如大家都介紹下自己啊！喂，你哋好啊！我係曱甴，係呢組嘅組長，你哋都介紹自己啦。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叫小雲啊，係粟米嘅同學仔。Hi。喂，你哋好，我係技安，我係粟米嘅中學同學。Hello，我係粟米嘅同事，我叫多士妹啊。係，我係火爆，大家中意可以加個歌字都得。我係粟米嘅上司，唔好理住。都好啦，係咪啊？我係三姑啊！我唔係八婆嗰隻，我係粟米嘅三姑姐。大家好啊！我係六婆啊！記唔記得我話佢嫁唔去嗰個咧？我唔八卦嘅，我係粟米嘅六叔婆。係啊，我哋都係咧，阿粟米係邀請我哋翻嚟教㗎。會㗎。係啊係啊，我真係睇到咧，佢嘅神真係勁啊！好啊，咁歡迎大家。咁我哋歡迎嘅時候咧，就大家拍下手掌先啦。歡迎晒大家嚇！好啦，喺我哋開始進入今晚嘅團契嘅時候，我哋而家一齊唱呢個路邊的一課先啦。上帝高峰揀選卻沒為我，我領略其中的功課。就是我不足的這生要彰顯他有份，榮幸身為神見證中的一個。不是你們揀選了我，是我揀選了你們，並且分派你們去結果子，叫你們的果子常存，使你們奉我的名，無論向父求什麼，他就賜給你們。如果你問我視像影響我幾多，我會話俾你知，絕對係唔少㗎。雖然視像喺我過往嘅經歷中造成好多嘅唔方便同埋難堪，我亦知道視像帶嚟嘅不便會依然伴隨住我嘅未來。但係我都要感恩，因為視像，我先可以喺神裡面經歷更多。我雖然視像並唔係神忘記咗我，而係神特意嘅安排，佢揀選咗我，希望我成為美好嘅見證，成為別人嘅祝福。話你知當天我因公他叫主耶穌，懷着愛已將我難離代升高，讓你給我身處低話比逆流擁抱，神願當闊係不理風阻。